逍遙，你呢隻貓真係做得好好啊，好錫啲主人啊，仲幫得手添啊！好啦，多謝你分享啊，逍遙。好啦，有冇小朋友想問逍遙問題啊？你仲想做啲乜嘢啊？我仲想做一隻狗。點解嘅？因為好得意。好得意，仲可以幫主人守乜嘢啊？守門口。係噃，真係好啦，多謝你嘅分享啊，逍遙。